店主帶嚟5款最正嘅 cream mask，鋪頭好耐都冇遇到呢啲咁優質嘅一啲 cream mask 啦，咁啊真係一定要推薦。咁我手上面嗰5款咧，呢個係 Medic 25嘅法國 Medic 25嘅 cream mask 啦。咁啊，首先介紹咗呢2隻先啦。咁啊，藍色呢一支啦，藍色呢一支咧其實係7D 玻尿酸再加藍銅勝肽啦。聽到呢個組合其實都已經好吸引嘅啦。7D 玻尿酸就係for底層修復啦、保濕啦。咁啊藍銅勝肽做抗老，可以保濕加抗老，同時咧佢嘅修復程度好強，因為佢加咗神經醯胺。咁佢就咧譬如打完連 laser 乾係可以用得到之餘啦，乾啦、缺水啦、老得嚟有乾啦啲皮膚，佢係好好啊，同埋佢即時軟化到啲皮膚。咁另外啦綠色呢一支啦，綠色呢一支咧就係積雪草。咁呢一支咧有一樣嘢好就係咩咧？退紅退得非常快，係啦或者皮膚有少少小狀況啦，其實用綠色嗰啲係非常之達到理想嘅效果啦。呢個都係舒敏做得一流嘅嘢咧。嗱，講緊金色嗰支幫皮膚真係遇到啱嘅嘢，尤其是暗粒暗瘡，因為佢加咗乳酸之外啦，佢對嗰啲痤瘡桿菌嘅消炎能力非常之好。20分鐘之後會平翻啲，聽日敷完又平翻，咁可以局部，亦都可以全面得嗱。黑色嗰支咧就係4D 一個好正嘅一個膠原蛋白 mask， 就係刺激骨膠原增生，係明顯地你會發覺啲皮膚真係嫩啲、滑啲，同埋會緊啲，就係靠佢啦。咁啊呢支我好中意嘅其中一支紫色呢個谷胱甘肽，好白好白，敷完好滑，同埋佢敷完嗰種白係靚嘅，同埋咧 Medic 25本身咧佢亦都有4款唔同嘅片裝 mask 嘅，佢本身呢個咧拍咗啲片裝 mask 上係真係事半功倍。咁咧我通常咧會中意對應嘅，即係好似真係強迫症發作咁嘅，敷咗紫色呢個20分鐘，跟住我會洗面巾抹走嘅，之後我就會敷塊紫色嘅。哇！佢嗰種白係俾你單獨敷一塊，你單獨敷一塊，你會覺得佢嗰種好白好水肉，但係你敷過呢個再敷過，你會覺得係由底裏邊滲出嚟嘅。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真係會覺得係你第二日化妝，你會係明顯覺得嗰個黃嗰個感覺係明顯係低好多。示範敷完呢個再敷呢個嘅效果，其餘嗰啲咧我就慢慢再拍片介紹俾大家。咁啊呢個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嘅，咁佢咧谷胱甘肽嘅一個 cream mask 啦。咁佢本身咧擠出嚟咧就係呢個質地嘅，係啦 creamy 狀嘅質地啦，唔使太厚。敷完咧如果你皮膚好乾咧，佢其實都有保濕嘅功能，不過佢主要係去黃。你敷完佢之後咧，你如果好乾嘅皮膚咧，20分鐘左右咧，你會發覺好似吸收晒，好似個面霜完全吸收晒嗰種感覺，剩翻少少喺面頭。跟住咧你就揾洗面巾直情抹走佢就得㗎啦，直情抹走佢就好 feel 到嗰種白同埋嗰種嫩嘅感覺。呢個咧就去斑啦、去黃啦、捱夜陰物啊。尤其是我真係好中意捱夜，好似我依家拍呢條片嘅時候都已經4點幾啦，但係我第2日咧依然咧我就1點鐘落鋪頭，係啦。但點解啲皮膚都仲 keep 得咁好咧？係真係有原因嘅，因為我4點幾仲敷緊面膜喺度，係啦。嗱咁啊搭咗上去，係啦，唔好理佢，等大約20分鐘咁上，即係索到好薄啦。然之後咧你就抹乾淨佢，再敷 paper。好正嘅，好正！等我哋等20分鐘、20分鐘咧就啱啱過咗去。其實你睇到咧，啱啱敷咗厚厚地咧，已經係真係透明咗㗎，即係剩翻好少喺度。因為皮膚乾咧，佢真係滲晒入去啲成分。咁呢個 mask 咧，即係啱啱敷呢一個啦。其實佢除咗谷胱甘肽之外啦，佢最正係有咩咧？煙硝胺啦，谷胱甘肽拍煙硝胺係好好，去斑去黃。跟住另外仲有 B12，有嘅營養都有。咁我咧就會揾陣巾啦，然後我就會抹走晒佢，係啦，抹走晒佢之後咧，我就會敷多塊片裝嘅谷胱甘肽面膜，係好白，因為咧我已經試過好多次咁樣敷，我自己最中意就係呢個敷法，因為敷完咧係真係嗰種感覺係咩咧？佢唔係淨係敷完面膜嗰種水嫩嫩白嫩嫩嗰種感覺，係好似咧真係由個底裏邊發出嚟嗰種感覺，總之就好靚，我好中意嗰種感覺。咁啊今日咧就強迫症發作啦，紫色用紫色係啦，呢個真係不嬲我自己就用咗好耐嘅 mask 嚟，用超多塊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用Medic 25嘅面膜，同埋 RT Dermis 嗰個 B3 個面膜，因為咧佢收毛孔係好好，即係我自己好中意用收毛孔嘅嘢嘅，係啦。咁啊呢個 mask 啦，嗱其實你見到我敷完之後真係好白，係靚嘅，即係嗰種靚係好天生靚嗰種白，浸黃氣係即時冇嘅。然後咧我就會敷多塊paper 啦，咁啊加強保濕之餘咧，再加強多次去黃啊。我都建議大家咧平時有時間你好似我咁敷咯，即係敷完一個cream mask 啦，再敷 paper。如果你真係冇時間咁樣做嘅，唔緊要嘅，咁你咪可能淨係齋敷 cream 或者齋敷 paper 都效果都好好嘅。咁啊又等多20分鐘，咁啊睇效果啦。10分鐘咧又過去咗啦。咁啱啱咧我就敷完 cream mask 啦，敷咗呢個谷胱甘肽嘅 cream mask 啦，跟住跟手就敷 paper。咁啊睇下效果啦，係好白㗎。係真係白咗幾個度，同埋係好有光澤，嗰種光澤係你平時敷 mask 做唔到，佢唔係因為有精華喺度而令到你皮膚有光澤，佢唔係，佢真係有光澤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呢個咁樣嘅配搭啊，谷胱甘肽嘅 cream mask 再加谷胱甘肽嘅 mask。咁啊，下一次咧就會再拍啲啦其他嘅 cream mask 再配其他嘅 mask 嘅效果嘅。